雞腿一嚿，明唔明啊？嗱，搞掂晒，幾時 send 出嚟啊？咁你起骨啦，當然而家你起晒啦嘛，係咪？有冇話限時幾耐啊？45分鐘。咁如果選擇長皮咪搞掂咗咯。我哋去皮，我哋唔要皮，跟住將佢片薄。你入到嚟咧，咁你哋要寫簽到紙啦，寫個簽名啦，放低啲嘢啦，洗手啦，預備攞咗啲雜材料擺出台先，唔使洗唔使切，擺咗台先。我宣佈咗開始咧，你先去洗、去切、去醃、去預備。咁大約45分鐘裏邊咧，包括埋清理翻自己用過嘅工具同台面，明唔明意思？得唔得？清楚嘛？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切雞啦，粗手指尾咁上下，咁咪片咗啦嘛先。阿 Sir， 我哋有冇得做多一次？咩做多次？冇噶啦，翻屋企練習。意思練習。係，自己翻屋企練習。睇時間尾聲咧，或者可能示範多次啦，會示範多次或者點樣睇時間咯。咁一般自己練習咯喎，因為呢個嘢唔係貴啲嘢係咪啊？好平嘅料都係，雞髀又平啦，啲蔬菜都係平㗎。你意思呢個係9月10號嘅考試定係尾聲嗰個考試？尾聲有機會，我冇話呢個啊。同埋嗰個蒜香牛粒啊！我冇講過啊，你又講，樣樣我哋學過嘅嘢都有機會嘅。嗰個卷啊，卷又係測驗。嗰個測驗啫，卷就冇所謂啦，卷就測驗冇問題嘅，講俾你聽到。但係 Sir 啲份量會唔會寫俾我哋，定係可以睇啊？喺樓下買個上嚟咯。唔係啊，我意思即係譬如調味料幾多？寫埋啊嘛，會唔會雞幫佢切埋，雞幫佢煮埋，跟住嗌個外賣上嚟。整好咗。乜都冇，自己記住。唔好諗太多嘢啦，唔好諗太多嘢，淨係你個人入嚟，唔可以睇錄視。唔可以開電話，唔可以提人，亦都冇人幫你，乜都唔得，否則會取消今次考試資格。佔幾多分啊？呢個佔差唔多接近我哋呢個佔連埋素養連埋成咧，呢個佔差唔多接近60%㗎。冇數樣，另外計算。嗱，咁計完咗咯。咁呢個咧你就醃呢個啦，係咪？一份啦。如果你當日半隻啫喎，咁你除兩得嘅，明唔明意思啊？得唔得？清楚嘛？好，係咪兜再個雞骨㗎？我唔驚你嘅。好啦，葱要切段，得。要切葱花。葱切絲，
適中，唔好太粗，唔好太幼。椰菜、切絲。卷都可以，冬菇切片，意思。當然啲材料一半就先你客啦，一半因為樣樣切少少都好多嘅已經，因為你一碗飯啫嘛個面，你唔會好多誇張得滯嘅，變咗就明啊？咁啊，生隻雞蛋，半隻雞髀，半份材呢度嘅半份材料就係煮一客。